咁我哋翻到嚟講呢個 Chapter Two 嘅 Identity 啊，咁 Identity 呢一課都係我哋啱啱開學教嘅一個 topic 嚟㗎，都幾耐之前嘅。咁同大家溫翻書啦。咁咪話 Identity 呢一課裏面咧，咁第一樣嘢你要知道嘅就係點樣去證明一個 identity 啦。咁有時佢俾個 equation 嚟，然之後要你證明翻佢係定係唔係一個 identity 嘅。咁通常呢一種題目咧都有分兩種嘅，有兩個唔同嘅字眼佢會用得着嘅。第一個就係佢會用呢個 proof 呢個字。proof 呢個字即係咩意思咧？即係我已經同你講咗，佢係定係唔係一個 identity 嚟嘅。譬如呢一題啦，佢話 proof 以下嘅 equation 係一個 identity，咁你知道佢其實已經係 identity，然之後你要證明翻佢出嚟咁解嘅啫。咁第二種題目咧就係佢用 determine 呢個字，用 determine 呢個字咧，咁你一開始係唔知道佢係定唔係 identity 嘅，咁你要自己揾翻出嚟嘅。咁但係其實呢兩種題目我哋個做法個流程都一樣嘅，有四樣嘢我哋要寫翻出嚟嘅。咁我哋試下做21題做個例子啊。第一樣我哋要寫嘅嘢咧就係 left hand side，left hand side，我哋將左手邊嘅所有括號 expand 晒佢，然之後寫喺呢一格裏面啦。left hand side 會等於我哋嘅6x 再加5，再乘4x 再減3，然之後將佢所有嘅括號 expand 晒佢啦。6x 加5乘 4x 減3，即係24x square 啦。再加5乘 4x，即係加20x，跟住再加咧6x 乘負3，即係等於-18x 啦。最尾再加埋呢個剩翻嘅5同埋負3啦，5乘負3即係-15啦。嗱，跟住再將佢 simplify 翻去，變成24x square 再加2x 再減15嘅咁樣樣啦。嗱，減咗左手邊啦，咁同樣道理啦，我哋有右手邊嘅。第二步咧就會係我哋嘅 right hand side，right hand side 就會等於2x 括弧12x 加1再減15咁樣，跟住都係 expand 晒所有括號佢啦，變成24x square 再加2x 再減15，咁你就會留意到咧，裡面嘅每一個 term 都係一樣嘅。我哋有24x square，24x square，有正 2x 啦，正 2x 啦，同埋負15啦。咁我哋就可以做第三步，就係做翻個對比啊，做翻個 comparison 啦。因為左手邊，因為 left hand side 會等於我哋嘅 right hand side。咁所以咧，第四步我哋可以 draw 翻個 conclusion 出嚟啊。所以呢一個就係 identity 啦，即係我哋話翻啦，6x 加5再乘4x 減3就係 identity to 2x 再乘12x 加1再減15咁樣樣。係啦，咁你見到中間我哋用咗三畫嘅等號嘅，三畫嘅等號嘅意思即係佢係 identity 咁解。咁就咁寫翻出嚟就 OK 啦。咁呢一題就叫做搞掂啦。